好啦，今日就開呢個 Helios 嘅行軍床，最輕嘅1.2 kg 嘅啫。咁就個面積仲細過一個蛋隻嘅，就算你買 Nemo 嗰隻蛋隻都唔夠佢細咯。不過佢又重好多。呢個就係 Helios 嘅 Light Coat 行軍床，咁暫時嚟講係最輕嘅。因為咧次次瞓蛋隻咧我都腰痛，所以就要買呢個行軍床，試一試睇下會唔會腰痛。咁入邊咧就有個說明書，英文說明書，應該都好正常，好易裝嘅啫。咁開咗之後咧就一塊布，咁有兩組呢啲杆嘅。每支杆之間都有個圈嘅，咁穿嗰陣咧係得一邊可以穿到入去嘅啫。咁佢入完支棍入去咧，可以將支棍塞過嚟。到支杆咧，好似平時露營凳咁嘅啫。係啊，兩邊都套翻啱，咁就變咗咁嘅樣。就咁扣落去嘅啫喎。就咁拍落就拍到，跟住就有啲難度喺度撐，要俾力。哇，好實！要俾力撐開佢先可以拍到佢。係要俾力嘅，咁就撐到好行可以。咁俾完力夾硬撐落去之後咧，支係彎彎地嘅，裝晒4支上去。真係有啲難度，係要好俾力先拍到落去咯。佢啲棍咧，中間咧有條坑嘅，咁條坑咧係攞嚟 lock 住呢個圈嘅。係有 feel 嘅呢個，有 feel 喎。係啊。所以喺度瞓覺睇雲。真係大，好似係死啦，好似有啲大過個型喎。我覺得佢係大過佢。唔會唔會露天嘅，應該擺得落嘅嚇，入唔到個營度，搞錯，擺唔到入個營度咯。應該得嘅，應該得嘅。我竟然都會疏忽咗呢件事度，擺唔落。我要係入到去先再整咯，但係其實勁難裝啊！頭先試，即係佢呢嚿嘢係好難拍落去㗎。係幾經辛苦先拍到入去嘅。你有冇信心你可以喺個營裏面可以裝到？有，冇都要有。結果咧係要拆咗頭一支床架，跟住屈翻出嚟，跟住先可以入到去嘅。真係唔開箱，你唔好以為人哋嗰啲咁好瞓，原來係擺落個營嗰度嗰刻先大鑊。係 OK 嘅，伸直咗，但係都。係啊，會好敷咯。好啦，經歷完一晚之後咧，就發現真係幾舒服，幾好瞓。可以將啲嘢全部擺晒落個下邊呢個位，咁睇落去就會更加整潔咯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多先。